薩迪卡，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。今日係我嚟到泰國嘅第100日，少少引言先啦。暫時第100日呢，暫時未諗到有咩慶祝同大家一齊慶祝嘅方式，迎接我哋大家嘅100日。咁今日呢，就做一個開箱，本來呢諗住開箱七仔嘅飛碟啦，但係我發覺喺個路程上面嘅2間七仔鋪頭呢，所有飛碟都差唔多嘅款式都俾人賣晒。咁所以我哋今日試食漢堡包，總共4款嘅漢堡包。事不宜遲，我哋進入我哋嘅片頭環節。好啦，咁首先咧就主角喺呢度啦，總共咧151匹。咁觀眾嘅你見到我呢個嘅新居所啦，第一次見嘅你，點解後邊有梳化唔坐啊？好問題，因為坐咗咧個鏡頭啊就會好多時影住我個胯下，咁我覺得唔係咁好，咁所以咧有梳化我哋唔坐，我哋坐地下，然之後咧就喺個台度咧就望住大家同大家去傾偈食嘢。嗱，咁首先第一款咧，比較特別少少啊，似係喺啲高級餐廳度會食到嘅包包，35匹，即刻拎佢出嚟先，因為咧路程有啲遠，我驚翻到嚟嘅時候咧，佢哋濕咗淋咗就影響咗我評測。你知我講嘢好均真㗎啦，佢一係曳嘅咧，我可以講到佢一文都不值咁，所以就快啲幫佢哋解決啦，鬆鬆口氣。而另外一個咧，好似呢個麥當勞嘅咩雙層芝士漢堡嘅感覺，幾多錢咧？我睇睇先，35匹。哇！但係呢個包拎出嚟勁香。其實咧，我有諗過咧唔買咁多個包，因為我驚太食唔到，太過濃。咁但係感覺上4款咧就咁嘅試食狀態就應該 OK， 即係唔可以話太少又唔好太多啦，太多都拎出嚟就咁嘅。第3款雞肉包。當佢呢個脆辣雞腿包啦，我個心入邊係咁當啊，貴少少42，因為肉啊，哇！我覺得咧咁拎晒啲包出嚟咧，好有氣勢，執靚少少先幫佢。仲有最後一款，就係呢個嘅魚柳芝士魚柳包，都係個名我俾佢嘅，都係42，即係話咧。嗰個價錢上就35、35、42，同埋都係42啊！我仲想講翻一樣嘢就係咩咧？啱啱咧我買咁多個包咧，再一次俾店員覺得我黐線。佢問我係咪一次叮晒？我話係，因為佢眼都凸埋，因為咧佢個眼即刻掃我個身形啦，我都唔似一次過食到4個包嘅人啦。跟住咧佢就勁驚訝，咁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哋習慣成自然。下次咧，我哋去翻同樣嘅鋪頭咧，就唔會有呢個問題㗎。最多都係得一間鋪頭咧，覺得我哋古怪嘅啫。嗱，咁咖啡咧，我嚟咗呢度幾日啦，開始揾到間幾好㗎啦。有平有貴，貴咧係相差10蚊啫，呢個都係30匹。但係感覺上佢沖得好好飲。咁咧你想平咧，行多5分鐘就去到另一間，都係好飲嘅20匹。咁我住喺呢度嘅感受咧，就會過多幾日去拍多條片去分享，等大家知道一下。我換咗個居所，同埋呢度嗰個環境啊、治安啊各方面嗰啲點啦，咁就會喺另一條片度講。等到想了解泰國多啲一面嘅觀眾咧，都能夠更加貼地，因為我都講過㗎啦，我講嘢咧就都好少去包裝嘅，好食就好食，唔好食就唔好食，差就差，曳就曳嚇，所以就咁嘅一回事啦。咁希望到時我喺嗰條片度咧，都能夠講出一個好好嘅感受啦，咁就證明我選擇呢個新地方係幾好啦，幾 OK 啦。呢個咖啡我每飲一啖驚訝一啖，因為咧平30匹之餘，係我個腦話俾我聽，我係飲得比較少呢個水準嘅咖啡。好啦，我哋食嘢先。嗱。濕嚟講咧，呢個包咧，佢因為可能比較熱啊，所以佢有少少濕氣、水氣喺呢邊。咁我哋呢度等一等佢先，等一等佢先。咁我哋就由最唔濕嘅包開始啦。嗱，呢個包魚柳包啊，嚟多次。咁啊聞上去咧就少少清清地嘅味道。唔係好強烈嗰個香味，
嗱，誠意啦，但係佢塊芝士咧反而失蹤咗喎。哦，芝士喺呢度，佢可能俾半塊係咪啊？學埋麥當勞啲衰嘢。喂，唔講得㗎，呢個 cut 咗佢，搣咗佢啊！嗱，芝士喺呢度，若隱若現咁樣，但係咧我搣唔開佢，搣開佢成個包就爛㗎啦。咁我哋就芝士嗰方面咧扣分啊，冇一塊完整嘅面貌俾我睇到，感覺上都係擺咗半塊落去。咁我哋就由芝士嗰邊開始食起啦。講真啊，佢芝士嗰度咧，一嚟睇唔到啦，二嚟咧我感受唔到佢嘅味覺，個強烈嘅味覺，芝士嗰方面，所以有少少扣少少分啦。咁整體嚟講咧，係沙律嗰度撐起咗成個包嘅口感。個魚柳嗰方面咧，唔係好強烈嘅味道帶到俾我嘅感受。係嚟多啖先。咁感覺上咧，成個包咧，魚柳咧算咗係一個配角，沙律醬先反而係最強調。個口感上，整多啖，食落去就唔係太差，但係同我睇佢個包裝預期上，芝士嗰個味道啊，或者魚柳嘅味道咧，就冇乜好出位嘅感覺。好啦，咁呢個包就嚟到呢度。嗱，呢個都係乾身少少嘅，咁食呢個啦。啱啱嗰個42啦，呢個35。原來佢呢個應該辣醬嚟嘅喎，我以為沙呢個嘅番茄醬添。聞上去咧就聞到漢堡扒嘅味道。除此之外咧，其他嘅味道就唔係好搶，就夾雜住好零碎嘅感覺，就等我覺得咧。其他嘅味道就冇乜特別，係啦，主要係聞到漢堡扒嘅味啫。哦，咁打開裏頭揭咧，揭去聞咧，就聞到真係嗰啲辣醬嘅味。我哋平時喺披薩鋪度食有一樽紅色嘅辣醬嘅，就係嗰種味道啦。咁佢再溝咗少少嘅沙律。沙律定芝士聞唔出啦，因為個辣味已經覆蓋咗啦。OK，咁我哋食佢，就由呢邊開始食起啦。我食落去咧，第一個感覺係咩咧？辣。佢個辣味咧，令到我個脷尖咧即刻 feel 到少少麻麻地嘅感覺。唔係因為咧我嗰個味蕾咁犀利，係因為咧我唔食得辣，所以辣對我嚟講超刺激。我直情食到嗰條脷咧尖嘅位置即刻麻咗少少。整體嚟講就肉感有嘅，因為佢有2層嘅漢堡扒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就我食多啖先。除此之外咧，飽肚感一流嘅。咁你話層次方面咧有冇咧？就中規中矩。咁但係如果你想揀一個好襟飽嘅包，同埋想食啲肉味嘅感覺咧，就有少少煙燻嘅味道咧。咁呢個包會帶到俾你。呢個包咧，佢就乾晒㗎啦，少少油咧。令身起面，聞上去咧超香嘅芝士味，咁打開俾大家睇睇，仲有啲油喺度，黃色嗰啲真係油嚟㗎，睇唔睇到啊觀眾？感覺上咧呢個包好香，但係個賣相就爭少少，因為咧佢係最早放落去叮嘅，再加埋啲水蒸氣嘅加持之下咧，令到佢個包咧有少少變咗巢皮婆婆，咁咧。你會再見到佢原來加咗少少嘅吞拿魚，呢個位置有吞拿魚。
同埋咧仲有一陣超強烈嘅蒜蓉包嘅香味。好啦，我哋食一食佢先。包嘅感覺嚟講咧，佢係我而家食咗3款包入邊最腍到咧，有些少古怪我覺得。咁食到去最入邊醬汁嗰部分咧，佢個油感咧會令到我覺得好飽足感，好有飽足感。我食多啖先，因為我等陣講出嚟呢句嘢可能唔係咁好，我哋搣開佢啦，直接食佢嘅核心地帶我哋。嗱，咁如果食佢嘅核心地帶咧，係好 OK 嘅，但係超膩。但係除咗個核心地帶之外咧，佢其他位置咧就唔得。佢嗰種軟熟再加埋少少油感咧，就令到我個人覺得唔中意。但係咧，有觀眾應該會中意嘅感覺咧。如果你剔除晒佢外邊腍白白嘅感覺咧，都幾容易食上癮嘅，因為佢嗰種油感咧、蒜蓉味嘅感覺咧，係有少少上癮嘅感覺，我覺得會食到人嚟。不過整體嚟講咧，雖然我係咪話佢嘅飽足感係好好嘅，但係實質上佢係冇乜肉啦，咁所以呢一刻嘅你好飽，可能下刻就會好快肚餓噶啦。呢個包就咁嘅感覺。咁去到最後，哇，有少少好滯啦已經。雞肉包42匹，個包皮咧炒炒地，但係咧有誠意啊，都成塊雞俾你，辣雞嚟嘅都係。哇！除咗個包皮衰少少之外咧，佢個雞咧，你知唔知令我聯想啲咩啊 ？KFC 嗰個火辣雞喎，嗰個係咪叫火辣雞啊 ？KFC 咧有個辣雞咧紅色噶嘛，有啲似嗰種嘅味道喎。哇係喎，佢個包皮衰之外咧，佢個雞好得喎，感覺上好啦。嗱咁食咧就食到呢度啦，講個評級先啦。4款裏邊咧，我最中意呢個雞。呢個雞咧辣咗啲啲，但係咧42匹嚟講咧，同咁多個包嚟講咧有誠意啊！我中意呢個包。跟住第二咧就係都冇第二啊，大家都中規中矩。咁反而咧我最唔受我歡迎咧就呢個包。咁雖然你冇睇我食得最多。因為咧，我要食得好多先評到佢。呢個包咧，除咗嗰個核心醬汁嗰個位置好食之外咧，其他個位置咧，我就覺得佢有啲行啊，交唔到功課。哇，頂唔順啊，真係要停一停啦。咁呢啲包咧，之後 Johnny 會之後慢慢食嘅。咁好啦，我 Johnny 一樣啦。睇到呢度都未走嘅你，我想你俾翻個嘅回饋我。中意我呢個系列就繼續俾讚同埋俾下 comment 我，亦都可以俾啲意見我，話俾我聽啊，可以食啲乜嘢啊？因為咧。都係嗰句啊，其實好多嘢我未食過，未試食，亦都未有呢個 idea， 因為好多時咧分心唔到，即係嗰頭做緊嗰樣嘢，又唔記得咗嗰樣嘢，或者冇計劃去做嗰樣嘢，又有少少嘅甩漏啦。咁所以觀眾哋咧都可以作為旁觀者去觀察同埋欣賞我嘅影片之餘咧，亦都可以作為一個參與者，嘗試俾啲意見我。咁當然啦，你哋俾嘅意見咧，我都要篩選嘅。咁冇理由你俾啲意見，我係呢個狀態呢個 moment 做唔到嘅時候，我夾硬去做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對我都係一個嘅唔係咁好嘅處境嚟嘅。咁希望我以上講嘅嘢大家都明白啦。我 Johnny，如果中意我影片嘅 like、訂閱、share 同埋打呢個小鈴鐺支持我嘅話，俾個 comment 同埋讚，亦都係可以嘅。我一定喺下一部影片再見。咁呢度講一講啦，咁啊希望咧晏啲咧我上完太乙堂嘅時候咧，再諗下點樣去慶祝我同觀眾嘅100日啦。因為呢段期間雖然你可能唔係日日都睇我嘅影片，但係咧
我哋呢個頻道已經邁向咗第一個嘅100日，咁多多少少作為本人嘅我，都應該要略盡一點綿力去做好我哋嘅第100日影片嘅。咁希望晏啲我有啲行程啦。OK，下部影片再見。